封面相中人俾阿七仙女貼到成頭金箔嗰位仁兄係邊位呢？咁佢就係20幾年前因為一句嘢咁就聲名大噪嘅，上晒報紙雜誌嘅。咁佢就叫世傑啦，咁就活躍喺佐敦嘅。咁就和勝果一個小頭目啦，就跟阿大飛嘅。咁佢嗰句嘢就係佢同差佬講啦，12點後我大晒咁樣就話講完呢句嘢就瘋狂俾差佬追擊啦。咁嗰陣時認識佢都係麻煩友嚟嘅，即係撩事鬥非咁，喂周圍撩交打咁搏出位，靚仔係咁噶啦。咁就我同佢又冇乜交集嘅，叫做認識咯。咁佢絕對唔係一個戇鳩仔或者蠢到七仙女咁乜伎倆都睇唔出嘅傻仔咯，即係撈得偏門嘅，咁出嚟行得嘅，你係人係鬼講真，人哋望一望都知你八九噶啦，即係唔需你做緊咩，人哋心中有數。佢絕對就唔係因為七仙女佛法無邊啊，或者哇有宗有宗咁樣走去崇拜佢，咁樣去即係拜佢為師啊，咁俾佢貼金箔啊。咁我覺得佢特登咁高調，咁就去阿七仙女個佛堂，仲要叫晒幾間報館去影呢輯相咧。我覺得佢就特登做場大龍鳳出嚟，咁啊俾人睇嘅，即係俾大鵬知道，喂，我同阿世傑有啲關係㗎，即係我都有人撐㗎，即係你知七仙女做得呢一行，揾人笨柒呃鳩人嘅，總有啲人激進㗎嘛，喂，俾你呃完，心不忿上嚟報復，或者做啲咩話唔買㗎嘛，咁你如果冇人撐你，你撈呢一行都幾麻煩，真係你長年累月咁樣呃鳩人嘅。總有人唔好老皮啊，心不忿咁樣上嚟尋仇啊、報復啊，唔好話喐手喐腳啦，成日上嚟鬧交、講粗口，你都好唔得閒啊。咁你如果冇個即係冇啲睇場啊喺度維持秩序咧，咁你真係搞唔長啊。所以七仙女能夠即係呃咗咁多年都屹立不倒咧，咁我相信佢係絕對係有江湖人士暗中咁就保護佢嘅，咁就邊個咁就呼之欲出啦。同埋我唔認為七仙女如果係獨立經營嘅，佢會即係可以咁細水長流玩咁耐咩？佢幕後應該仲有人嘅，以七仙女咁撚鍾意認叻啊、認屎認屁。即係衝出嚟認乜柒都話識，因為佢而家行緊呢一套就大陸嘅，即係大陸嗰啲風水佬最鍾意，即係大陸啲人冇文化啊嘛，咁就喺佢嘅心目中咩係勁咧？博士啊、教授啊，即係喺呢啲名銜咧，咁特別鍾意用呢啲嘅，跟住就黐住香港又最好，因為即係香港特別香啊嘛嗰陣時。咁大陸嗰啲人就鍾意話，哇！香港著名風水師，跟住 P 圖啦，同隔離有個陳慧琳咁樣企喺隔離，即係當然係 P 啦。咁 P 好多明星，跟住擺喺自己嗰啲社交媒體度，跟住話自己乜乜乜有中，即係其實就係七仙女呢個模式。咁啊，大陸冇得 check 噶嘛，因為佢即係嗰個網絡啊，嗰陣時唔係咁流行啊。所以七仙女而家玩緊呢隻咧，又話哇，又中醫，又催眠師，又乜乜教授，即係佢而家玩緊呢隻根本就係大陸佬嗰啲嘢，即係吹得又吹咁，即係博啲人冇乜文化唔識啊。咁但係佢喺香港行呢一套咧，其實
如果係後邊冇人幫佢咧，佢一定玩唔到咁耐。因為佢呢一套香港人唔撚受噶嘛，即係哇！你又中醫師，又風水師，又按摩師，又催眠師，又馴獸師咁樣，即係香港人會覺得你屌你老味條撚樣鳩噏，即係乜柒都話識，周身都冇張利，即係會覺得你唔抱噶嘛。香港人唔撚受呢套噶嘛，但係如果你後邊有責人幫你嘅，即係當坊間討論緊你，哇係咪真係識咁多嘢啊？你有冇呢啲 cert 㗎？有冇呢啲證書啊？當坊間仲質疑緊佢嘅，咁轉個頭，傳媒又已經幫佢帶咗風向啦。哇！七師傅又中，地震都俾你估撚到，哇！真係犀利，神預測咁樣。其實佢有冇證書啊？有冇呢啲學歷已經冇人睇㗎咯喎。七仙羽可以一直咁樣招搖撞騙咧，咁佢背後肯定有個團隊㗎啦，即係有啲合夥人啊，咁從中協助啦。咁因為以我睇七仙羽，即係當年想有人留意佢，咁走去模仿啊馬保國，一個以戇鳩聞名嘅小丑。咁呢個馬保國喺中國咧就都幾紅嘅。咁佢因咩而紅咧？就係戇鳩，吹水唔抹嘴，同埋面皮厚，咁就唔怕俾人笑咯。咁笑鳩佢，咁佢就係娛樂大家而紅嘅。咁佢嘅短視頻咧喺大陸都好多人點擊嘅，超過10億嘅。咁佢就係因為吹水唔抹嘴啊，打埋啲戇鳩拳啊，佢個出名拿手絕技啊五連鞭啦。跟住佢就係因為呢五連鞭咧，咁就去夜場登台啊，咁係講緊係3個字收20萬，即係佢夜場表演啊，佢就係因為戇鳩吹水唔抹嘴，咁就做咗呢門生意嘅。咁啊七仙羽模仿得佢，連絕招都模仿埋嘅。咁你諗下七仙羽想出位可以去到幾盡啊？咁大家睇睇呢條片就睇到阿馬保國嘅成名絕技啊！第3鞭、第4鞭、第5鞭、第6鞭、第7鞭。係人係鬼，講真，人哋望一望都知你8九㗎啦，即係唔需你做緊咩，人哋心中有數。佢絕對就唔係因為七仙羽佛法無邊啊，或者哇又中咁樣走去崇拜佢，咁樣去即係拜佢為師啊，咁俾佢貼金箔啊。咁我覺得佢特登咁高調，咁就去七仙羽嘅佛堂，仲要叫晒幾間報館去影呢輯相咧。我覺得佢就特登做場大龍鳳出嚟，咁啊俾人睇嘅，即係俾大鵬知道，喂，我同阿世傑有啲關係㗎，即係我都有人撐㗎。即係你知七仙羽做得呢一行，揾人笨柒呃鳩人嘅，總有啲人激進㗎嘛。喂，俾你呃完，心不忿上嚟報復，或者做啲咩話唔埋㗎嘛。咁你如果冇人撐你，你撈呢一行都幾麻煩，真係。你長年累月咁樣呃鳩人嘅，總有人唔好老皮啊，心不忿咁樣上嚟尋仇啊、報復啊，唔好話喐手喐腳啦，成日上嚟鬧交、講粗口，你都好唔得閒啊。咁你如果冇個即係冇啲睇場啊喺度維持秩序咧，咁你真係搞唔長啊。所以七仙羽能夠即係呃咗咁多年都屹立不倒咧，咁我相信佢係絕對係有江湖人士
暗中咁就保護佢嘅。咁就邊個咁就呼之欲出啦。同埋我唔認為七仙魚如果係獨立經營嘅，佢會即係可以咁細水長流玩咁耐咩？佢幕後應該仲有人嘅。以七仙魚咁撚鍾意認叻啊，認屎認屁，即係衝出嚟認乜柒都話識。因為佢而家行緊呢一套就大陸嘅，即係大陸嗰啲風水佬最鍾意，即係大陸啲人冇文化啊嘛。咁就喺佢嘅心目中咩係勁咧？博士啊、教授啊，即係呢啲名銜咧，咁特別鍾意用呢啲嘅，跟住就黐住香港又最好，因為即係香港特別香啊嘛嗰陣時。咁大陸嗰啲人就鍾意話，哇！香港著名風水師，跟住 P 圖啦，同隔離有個陳慧琳咁樣企喺隔離，即係當然係 P 啦。咁 P 好多明星，跟住擺喺自己嗰啲社交媒體度，跟住話自己乜有中，即係其實就係七仙魚呢個模式。咁啊，大陸冇得 check 噶嘛，因為佢即係嗰個網絡啊，嗰陣時唔係咁流行啊。所以七仙魚而家玩緊呢隻咧，又話哇，又中醫，又催眠師，又乜教授，即係佢而家玩緊呢隻根本就係大陸佬嗰啲嘢，即係吹得又吹咁，即係博啲人冇乜文化唔識啊。咁但係佢喺香港行呢一套咧，其實如果係後邊冇人幫佢咧，佢一定玩唔到咁耐。因為佢呢一套香港人唔撚受噶嘛，即係哇！你又中醫師，又風水師，又按摩師，又催眠師，又純獸師咁樣，即係香港人會覺得你屌你老味條撚樣鳩噏，即係乜柒都話識，周身都冇張利，即係會覺得你唔蒲噶嘛。香港人唔撚受呢套噶嘛，但係如果你後邊有紮人幫你嘅，即係當坊間討論緊你，哇係咪真係識咁多嘢啊？你有冇呢啲 cert 㗎？有冇呢啲證書㗎？當坊間仲質疑緊佢嘅，咁轉個頭，傳媒又已經幫佢帶咗風向啦。哇！七師傅又中，地震都俾你估撚到，哇！真係犀利，神預測咁樣其實。佢有冇證書啊？有冇呢啲學歷已經冇人睇㗎咯喎。七仙魚可以一直咁樣招搖撞騙咧，咁佢背後肯定有個團隊㗎啦，即係有啲合夥人啊，咁從中協助啦。同埋大陸嗰啲風水神棍又好鍾意玩神預測嘅。即係透過你身邊一啲人啊，或者身邊一啲事物啊，咁啊預先了解佢個客戶先，咁就掌握少一啲資訊啦。咁到佢見面嗰陣時咧，就高深莫測咁樣就講返出嚟啦。你最近係咪生咗粒痔瘡咧？其實佢前日裝完你去廁所，咁你咪覺得佢好準咯。其實大陸佬係特別鍾意玩呢隻。你爸有冇錢啊？我阿媽有啲。大家可以睇下你爸冇啊？都唔係冇嘅，但係冇阿媽有啊。兩個有錢人啊，兩個有錢人喺度傾偈啊，我而家覺得我好渺小。而家直播啦？直播緊㗎啦，其實係啊。咁你媽有幾多錢啊？有乜嘢係大陸有香港冇咧？我媽有幾多錢？大陸冇啊，都冇有㗎咋，香港有大概啊。啦。嗱，如果你見到嗱，我哋試下呢條片都好耐㗎啦。咁佢第一次見阿林作，得個其實1億係咪？我唔知幾多咧。你媽有幾多錢？咁我唔知啊，我唔係我媽嘅收收埋埋好鬼多。大概幾多錢？大概有幾多年？估唔到，我話你聽，因為佢好多唔話俾我聽。係幾億啊？有好多嘢隱瞞我㗎。係幾億定幾十億啊？即係大概。嗰啲有錢佬成日呢位律師，我想你可唔可以更加清楚？你問佢要有幾多錢嘅原因係乜嘢？因為佢問咗好原因就係想知佢究竟有幾多錢。我當佢而家答咗你，佢有億幾啦。奇極咯。同埋七仙魚佢嗰個教貌變色嗰個能力咧，即係都幾強嘅。即係佢睇你眉頭眼額，
咁呢條友即係啄唔啄得入咧，劏唔劏到佢咧？咁佢即係識得睇咯，即係邊個劏得，邊個唔願揞錢嘅，咁佢好清楚，佢亦都唔會嘥時間喺嗰啲唔肯俾佢劏嗰啲人度，咁佢不如專心湊一啲哇劏極都有嗰啲，喂呢頭啄完你10萬，跟住又嚇下你，又話你側邊有隻鬼啊，跟住又話你之前落咗個仔嚟揾你啊，即係佢你驚啊嘛，驚佢咪呢次幫你驅完隻鬼，下次咪你個仔啊，即係總有一啲嘢嚇鳩你，等你科水嘅。咁當你科到牙痛啦，咁佢就轉移目標，佢大把客，你一個唔信啫，佢都冇需要嘥時間，即係喺同一個人身上。佢真係嗰啲客，我諗即係聽之前嗰個主持講啦。Anyway， 中途咧，我朋友咧曾經咧有過去隔離嗰度咧八咧，隔離嗰邊咧八下咧，八下嗰啲 helper 裏面咧去做緊呢啲法事咧，又跪拜啊，又唔知佢哋講啲咩嘢啊嗰啲咁樣咧，咁咧就係幾多錢做一個？咁咧就當時咧就係、如果我冇記錯係4800蚊嚇，因為好記，即係我個腦記住一路咧都係4000幾咁樣樣嘅，記得當時收到翻嚟。咁所以如果佢係做一個係4000幾嘅話，如果成個場嗰度幾多人啊？嗰度好多㗎，嗰晚我見到，我諗廿幾個組別肯定過，20個組別肯定過，去唔去到30我唔敢肯定。咁世傑又係俾佢收咗為徒嘅，咁個師傅俾人中傷，俾人抹黑，俾人尋仇，咁徒弟幫師傅又係合情合理啫。咁所以呢啲位置都即係點解個個都唔公開？仲有冇第3個徒弟你係知嘅？郭奕森唔計啊，郭奕森佢夾硬要人做徒弟嘅，即係通常話得佢徒弟公開報紙有賣嗰啲，其實都係幫佢做緊某一啲嘢嘅。佢90幾個徒弟，點解其他嗰啲唔公開嘅？呢個豬肉榮啊，喺樓下街市賣豬肉㗎。我徒弟入室弟子，唔見講嗰啲。點解黑社會佢哋又無啦啦有2本雜誌就會講咧？HK01嗰個記者係佢徒弟，又有雜誌講咧。總之嗰幾間報館嘅記者又好似直頭打你工咁。即係你話冇收你錢，我切碌撚出嚟，點都唔信。即係冇可能。喂，你要寫乜就寫乜，你要隨傳隨到又得。我鍾意作咩古仔，咁你又幫我諗埋。喂，七仙語最叻咩啊？無中生有，屈鳩人，轉移視線，老作。即係佢好多嘢都係。根本就揾唔到個源頭嘅，揾唔到個源頭嗰啲咪全部都係佢自己自編自導自演嘅咯。即係好似咩郭奕森嗰啲咩徒弟決裂嗰啲，由頭到尾得佢自己講。話李萬盈啲資料啊，俾阿五仔泄露咗出去，咁又係佢嘅自編自導自演啦。咁話佢離婚，話佢俾人拉咗，呢啲又係自己唱自己嘅，即係佢好鍾意將呢啲咁啊假嘅新聞咧，咁就無中生有出嚟轉移視線。哎呀，你又話我離咗婚嘅，我唔係離婚咩？跟住特登攬住個老公喺度啜啜啊，咁樣就話咁你都睇到啦，我同我老公都不知幾恩愛，咁你又話我俾人拉咗去差館，又話我離婚。咁你就知道嗰啲人講嘢信唔過啦，即係佢好鍾意咁樣去，即係屈鳩人砌人生豬肉啊！你話我乜話我乜，我咪又係好地地。你會話我，喂就嚟死食唔落嘢啦，我就係大魚大肉。即係佢好鍾意講埋啲人哋冇講過嘅嘢，咁你即係冇辦法啦。你冇講過啫，
佢手下嗰啲雜誌唔會走過嚟問，喂，你究竟有冇講過七仙羽呢樣嘢嗰樣嘢？咁根本冇人訪問你，亦都冇人會去求證。明知你係冇講㗎啦，你有冇講關我咩事，關佢咩事咧？早知你有冇講都好，都唔會有人寫出嚟。早知幾本雜誌一齊寫話你有講過咧，咁其實全香港嘅人都係覺得你有講㗎啦。呢個就去控制嗰幾個傳媒嗰個好處咯，即係點解佢呃人呃咗咁耐，咁亦都冇報紙雜誌去講咧？咁喂，俾嘅錢夠多，咁你滿足到人哋啊？咁打份記者有幾多錢人工啫？咁佢喺嗰份呃人嗰份嘢度俾份工你，個月俾翻多少你，咁都好過你報館嗰份人工啊，係咪先？依家報館講真咁難撈，都唔係好做。你即係好多嘢又唔報得，咁又俾政府打壓，咁你不如喂報下呢啲有中有中啊，幫阿七仙羽洗白，冚住啲即係冚住啲真實個案啦。咁啊，淨係報有中有中，哇神預測。咁喂，佢幫佢揾多啲客，佢可能有 commission 啩？哇！睇完你個報紙，哇！今日真係多咗好多人上嚟喎，啊！醒多兩皮俾你啊！今日即係可能根本你報章或者即係自媒體呢啲，你即係多人睇啊嘛。呢啲係主流嘅嘢，咁你就算100個人睇到，得1個會上去玩七仙羽，咁都夠㗎啦。日日幾十個水魚游上去，咁佢真係做雞都揾唔到咁多錢啦。所以佢呢條水，即係呢個集團，即係養好多人。即係你話嗰幾個記者係冇收錢嘅，純粹係撐啊七仙羽幫朋友嘅啫。我就柒都唔信咯。我批個頭出嚟啊！一分錢都未收過，我柒都唔信啊！咁你淨係睇下郭奕森都冇講啲咩啊，只係講翻當年嗰個事實，即係人哋含冤咗咁耐，你又屈鳩人話咩喺個節目度話人咩借你上位啊？又話當年扶持一個恩星，早知你又作古仔啦。咁人哋郭奕森都冇講過啲咩，只係講話贊助咗你剪彩啊，俾咗啲錢你去 sponsor 你演唱會。咁你第二日無啦啦你個報章東周啊，咁影人哋當年嗰啲相性咁相出嚟，咁其實做搞咩嘢？其實唔關事喎，兩單嘢，即係郭奕森俾你話當年黐你上位啦，咁你無啦啦抄人當年幾十年前嗰啲舊相出嚟，咁其實有何用意咧？我真係睇唔明。咁如果東周刊嗰條友同你完全冇拉楞嘅，佢點會哇真係戶主咁喎？戶主不特止啊，佢其實做多咗，因為嗰篇嘢係無關噶嘛，即係唔拉更噶嘛，佢直頭好似即係特登玩鳩阿郭奕森咁登嗰啲相出嚟啊，多口啊嗱，多口就玩鳩你先，即係直頭係咁啊，肯定係收咗錢做嘢嗰啲搞作嚟噶啦，你冇收錢講啊！總之依家呢個狀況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單靠喺個 YouTube 度吹咧，就講佢唔死嘅。即係香港人講得多就麻木㗎啦。即係你日日都咁講，但係佢又係生勾勾棟喺度繼續呃人嘅。咁你講咗3、5、7日，咁香港人已經冇咗呢個興趣㗎啦。即係呢件事係。如果仲停留喺現今呢個階段啊，即係你有你講，佢又可以繼續呃，咁其實咁你吹佢唔脹喎。咁我覺得現今就真係要集合一啲苦主，
好似 JPAS 啊嗰啲整個苦主聯盟，咁就去議員度求助。咁你證據足夠嘅，證據確鑿嘅，咁聽落去係唔合理啊，咁啊係即係明係一個團伙式咁嘅騙案嘅。咁其實咁個議員識分析㗎嘛。如果你真係話堅料嚟，唔係薯條喎，咁佢其實幫你行出嚟，好過你喺網台度咁唱，但係乜都做唔到，又話鄧炳強應承佢咁，唉，我真係唔信咯。即係你佢不停咁牽扯一啲人落水，又咩鄧局長又會炮製你啊，又話稅局又話應承咗佢，跟住又加啲海關又加插，其實我覺得嗰啲人唔會應承你啲乜嘅，即係唔會喺個電話度同你講，得放心唔使，我會幫你搞佢。好，我聽日就帶隊人去掃佢咯，唔好臭氣。即係佢唔會應承你啲乜噶嘛，即係最多話你嘅訴求我就清楚㗎啦，我哋會 pass 俾有關部門跟進。即係呢啲即係好官方嘅答案咯，同埋其實最大嘅原因係你喺個網台度同人開火，咁就牽扯咗好多人啦，又話鄧炳強啊，又鄧炳強同學，又謝偉俊。咁你一路拉咁多人落水，又話稅務局，又話同你好 friend，又話政府部門嗰啲人熟晒，一聽到你話，唉唔使講嘢，呢啲我會立案，即係有時一聽落去又好似過咗火啊！我覺得其實現今去到即係你嘅證據嗰度。我淨係聽嗰個文小姐問海關其實呢個舍利子告唔告得㗎？或者我啲苦主咁要有啲咩證據啊？使唔使帶埋粒舍利子嚟啊？條你都唔抱，我淨係聽你講呢幾個問題問個海關啊！一聽落去你唔識㗎喎，告唔告得呢樣嘢？可唔可以立案啊？或者可唔可以走入司法程序？你都唔清楚，你點幫人呢？雖然你睇落去就全部都係騙案，咁你最基本你要識得，喂呢樣嘢係過唔過得入呢？有冇難度呢？或者我想從呢個方向呢粒舍利子，咁去控告佢嘅，我手頭上要有啲咩資料呢？你至少要知道清楚你要啲咩材料，先至可以用呢樣嘢去對佢。咁你每樣嘢清清楚楚，你先即係真係叫做幫到人。咁你自己唔清唔楚嘅，咁你憑咩幫人呢？我覺得就真係揾啲有少少法律知識嘅人啊，揾個師爺都得㗎嘛，請律師貴咪揾個師爺咯，或者揾個即係稍為有法律知識嘅人啦。你即係我就係聽佢咩舍利子話好罕有㗎喎，咁你冇理由有咁多賣俾人。我入咗好多貨，罕有，我收藏家嚟嘅，咁我有好多賣俾人，有乜咁出奇啊？即係你嗰個，即係你講出嚟嘅理據都說服唔到我一個聽眾啊！咁你點樣說服到個海關呢？連人哋去到海關嗰度報案，咪盞人哋行冤枉路？我覺得清清楚楚梳理好先，即係落實去幫一啲苦主啦，唔好要人哋即係俾人呃咗，其實已經唔開心㗎。咁到頭來你拍心口話得，可以幫佢申冤嘅，咁人哋信晒你啊，諗住遲啲有得攞翻筆錢啦，或者攞翻少少幫補下。咁人哋滿心歡喜嘅，就係因為你自己都即係分唔清楚啊，咁樣令到人哋走咗啲冤枉路。咁
咁就唔係咁好啦。即係我都想你真係，鄧炳強又應承咗你，謝偉俊又企你嗰邊，法律顧問、立法會議員，跟住稅局又幫你立案，咁海關呢個稅局，鄧炳強政府部門咁樣又表明立場啊，企你嗰邊，咁就立案做啊，七仙主，即係希望呢啲一一會實現，咁就我都希望你哋呢啲嘢全部都做到嘅。我唔係真係唔係想潑佢冷水，只不過因為我之前都同政府交過下手啦，佢唔會跟一個市民嗰條線去行啊，即係就算你有好有理據，或者你個訴求係好合理嘅，佢唔會咁順攤咁樣俾你牽住嚟走嘅，佢總係要扭一扭。佢唔會咁順攤咁樣，喂，你叫我搞一搞啊？你邊位啊？你話你係一個幾十萬嘅 YouTuber 啫，喺佢眼中你什麼都不是啊！你求我啊？求我咪等下先咯。即係你係一個 YouTube 界嘅紅人，咁唔可以影響到一個政府部門或者一啲人執法部門去為咗你而去搞邊個拉邊個，即係我覺得就你要越界去做嗰一樣嘢，就唔係咁易咯。即係你叫謝偉俊喺 YouTube 嗰度要去有幾十萬 fans 咁樣，我覺得佢經營都好難㗎。即係大家有自己嗰個舞台啊，你唔係嗰個舞台，又唔係嗰個舞台，即係你要政府部門或者去港聞版要關注呢件事，咁就係要立法會議員啊，一啲咁佢哋係政界啊嘛，咁民生嗰啲嘢係要揾翻佢啊嘛。你話民生嗰啲唔係嘅，你要攞嚟搞嘅，以你嘅影響，用你嘅影響力去令政府部門去關注呢件事，我覺得就喺度行緊一條沒有盡頭嘅路咯。佢可能你終有一日會打動佢，但係不知何年何日咯。何必行咁多冤枉路呢？如果你自己走呢條路，我覺得就冇問題嘅。但係你帶住一班曾經受害嘅人去行一條咁冤枉嘅路呢，我就真係唔係咁睇好咯。唔睇好其實冇問題嘅。要講真，佢俾人拉係遲早問題嘅。但係如果即係當你咁樣虛張聲勢，成個禮拜人哋都係喂絲毫無損，或者冇任何執法部門採取行動嘅，咁你記住喎，佢係控制一啲自媒體嘅喎。如果即係過多3幾日，你繼續日日都係咁樣講，佢死期到俾人拉，咁佢又係無動於衷嘅。咁下個禮拜你記住佢控制啲自媒體嘅喎，咁又反轉㗎啦，成件事，咁就變咗你係哇得個講字講成個月，佢咪又係冇事，咁又變咗話你係誹謗，咁就全個香港就覺得你喺度鳩噏，即係大反轉啊！即係你記住，佢係控制晒啲自媒體㗎嘛，你係蝕底咗呢樣嘢啊嘛，所以要做就真係，喂，講得出就真係要有人喐，咁就先至好講到咁大咯。你話下個禮拜星期都即係呢個下個禮拜有下個禮拜，講真，當你再講多一次下個禮拜，其實成件事就開始慢慢去啲人啊就反轉㗎啦。你唔知佢會講啲咩出嚟啊嘛。
你記住你嘅對手係一個無中生有作古仔嘅專家，佢係作家係冇錯嘅，因為佢作啲咩，但係都會有助攻幫佢寫到係真嘅一樣。咁所以成件事，如果你仲係即係一直靠咁樣虛張聲勢咁樣糾纏落去，但係佢又係乜事都冇咧，咁過多一排咁，成個角色會反轉嘅呀。咁你記住喎，因為佢控制晒啲自媒體，咁就可能一面倒就話你由頭到尾都喺度鳩噏。我都話你五仔係誹謗人㗎啦，你講咗成個月，我都係乜事都冇，咁就一面倒向你嗰邊咯。咁我希望唔會見到呢件事啦。希望你所講嘅鄧炳強企你嗰邊，謝偉俊又撐你，呢啲人真係會挺身而出，咁會做呢件事啦。咁好啦，聽到呢度嘅朋友仔可以俾個 like 我支持下我，或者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多謝你哋。好，下次再傾啦，拜拜。